大家好，歡迎你哋嚟到 Jackie Chan 360呢個第7日嘅一日一片挑戰啦。咁其實呢，已經而家幾多點啦？又而家係凌晨1點15分嘅。我呢，就喺個屋苑嗰度個平台揾緊一個合適嘅地方呢，俾我去做呢個拍攝嘅。因為其實今日呢，就想同大家講呢個Portable Mon，即是攜帶式嘅屏幕，係啦。咁因為我覺得真係呢樣嘢係非常之方便啦，同埋比起我哋用開嘅平板啊、iPad 啊嗰啲係更加平啦，更加多用途啦。咁係啦，咁但係適逢我屋企咧係冇一個合適嘅位置俾我去做呢個咁樣嘅拍攝嘅，所以就唯有走落街啦。咁就係啦，咁又講下自己嚟到第7日嘅挑戰嘅情況啦。咁其實都開始有啲壓力嘅，個壓力嚟自因為其實都拍咗即係都今日第7日啦。咁有題材其實係真係有好多嘅，但係問題係其他嘅題材都會變咗，真係要再花多啲時間去處理。咁而同時間我嘅啱啱亦都係即係而家開始自己嘅好多，除咗返工之後好多嘢要去處理，嗰啲亦都係好緊要，冇得拖。咁係啦，咁又咁啱呢2日又有啲聚會啦 weekend， 咁所以嗰啲又都會啲聚會都會用咗我半日啦。咁所以自己都有啲擔心嘅，其實咁但係點樣都好啦，咁都係話俾自己聽，其實喺個生命入邊其實好多嘢要處理啦。即係有時我都諗起啲媽媽都真係好勁啊嚇！即係除咗返工又要湊仔，又要即係好多嘢咁，即係都唔知點樣 manage 嘅。咁 anyway 啦，咁就係啦，我準備開壇去做呢個分享。好，嚟緊去片。咁我就剛剛做完少少嘅 set up 啦，終於揾到個地方，咁啊俾下大家睇。咁咪啦，帶埋我支燈落嚟啦。呢個另外第2支呢個腳架加燈啦。咁呢就係啦，呢個係今晚嘅主角，一個好靚嘅手信。呢個袋係愛嚟擺住呢個平板啦，咁樣。咁呢就係啦，咁呢話完全反晒光咁啊。咁其實係啦，一個平板啦。咁呢就想順便示範埋俾大家睇呢點樣set up 嘅呢個平板。咁呢係啦，我睇到呢樣嚟就睇唔到第2樣。咁其實呢，佢呢度呢係有可能太黑，睇下先。咁你會見到呢部機呢係有幾個唔同嘅插口嘅，可以插 HDMI 啦，可以插呢條線就係愛嚟插個電話啦。另外一個呢就愛嚟插電啦。咁其實有個窿呢喺上面就愛嚟可以插 headphone 啦。咁佢其實亦都係有佢嘅 speaker， 影得唔係好清楚。個 speaker 喺邊啊？個 speaker 應該係底，係啦。個 speaker 喺底，係啦，佢就咁嘅樣嘅。其實咁呢，就另外一邊就呢度有個 power 掣啦，銀色呢度有一粒嘢咁樣。咁好啦，跟住呢，就呢個版本呢，就係全部都係駁線嘅，咁所以呢，就有好多線要駁啦。睇唔睇到咧？咁呢，就要駁翻條線咯。咁駁完條線呢，因為要俾電佢，跟住另外一邊呢，就要再駁埋個電話，係啦。咁呢，就要係啦，所以見到個電話而家着咗，因為佢亦都可以反向呢，去
供翻電俾佢嘅。咁咧，點解佢唔着嘅咧？即係咧，拍攝呢樣嘢，其實都真係幾咁艱辛。做咩咁唔聽話嘅咧？唉，終於好啦，聽話啦。好，做咩慳電模式咧？佢又噔噔噔。我相信我係應該插錯嘢嘅。咦，好啦，終於搞掂啦。咁咧，其實一插啦，咁你就會見到咧，佢已經係將我個手機啦，係出咗，出咗嚟。咁你會見到其實咧，佢嗰個係嗰個速度咧，其實都係係一樣嘅。咁咧，我唔記得咗開 WiFi，因為呢個手機咧係冇 data 嘅。OK， 駁完上網啦，咁而家個手機咧就上到網啦。咁其實你真係見到成件事係好同步啦。咁當初其實點解要買呢個呢？其實我本來就因為見我爹哋成日都會喺屋企，咁就拿住部細細嘅手機，成日喺度睇。咁我其實就諗住買啲大啲嘅嘢俾佢可以去睇啦。因為呢個其實都14寸嘅咁樣。咁好啦，咁放大咁有咩咁特別呢？咁其實另外呢個好主要啦，其中都係一個DeX 呢個嘅DeX 嘅功能咧，其實就係 Samsung 獨有嘅。咁其他手機咧應該嗰個係叫做例如 iPhone 嗰啲就叫做電腦模式啦，即係簡單啲嚟講，你叫做手提電話係一個電腦模式嘅。咁個好處就係話原本我哋平時啲 tablets 咧，咁可能我個手機唔夠用，咁我要買個哇真係好凍啊！唔好意思，好大風。咁咧個手機唔夠用，我就要買個tablets 啦，係咪？咁但係你 tablets 你買個有翻咁上下嘅，可能都五六千。咁然之後係啦，咁五六千蚊啦。咁但係我亦都可能買完翻嚟，我又要裝好多嘢咁樣，逐樣喺度裝啦。然之後係啦，咁呢個其實裝又好花時間啦。咁同埋佢有好多嘢，其實佢都做唔到咯。我自己覺得嗰件事係變咗我係咯，即係我覺得因為呢一部嘢嘅好處咧，就係我除咗可以手提之外啦，即係手提出咗放大之外，我可以有一個電腦嘅功能替代到一個 tablet。我仲可以例如我自己喺屋企做嘢，我平時一個22寸嘅 mon， 咁如果我 work from home，我真係有機會我唔夠用嘅，咁變咗我就可以攞埋呢一個 mon 我嚟做 second mon。亦都而家好興啲人咧，就係一個 laptop 就駁埋呢個當係一個 second mon， 咁變咗就嗰個用途咧係高好多。但係你一般嘅 tablet， 即係嗰啲平板或者 iPad 咧，係做唔到呢件事嘅。咁嗱，我而家就俾大家睇下另外嗰個電腦模式啦。咁其實如果你係用呢個 Samsung 嘅手機啦，咁其實咧就呢一個 DeX 啊，咁咧呢個就係即係電腦嗰個模式啦。咁嗱，你見到咧，佢已經係即係變到好似即係我哋平時啲電腦咁樣。即係可能我哋用 Windows 咁啊，左下角會有個即係嗰啲 programs 啊，上面有啲 icon 啊，咁跟住右邊有個鐘啊咁樣。咁好啦，咁有咩咁好或者有咩咁方便呢？嗱，咁其實佢係真係完全兩邊同步晒咁樣嘅。咁你會見到其實即係我有好多唔同嘅 apps 咁樣，已經其實係開緊喺後邊背後行緊啦。咁其實佢喺呢度呢，我只要撳個掣，咁其實佢都已經係即係會 show 翻我有啲乜嘢，其實本身又係
即係開咗出嚟啊，有啲 Chrome 啊，有啲咩嗰啲 WiFi 開咗啊，咁即係你會睇到成件事兩邊係即係同步晒啦啲嘢。咁另外就係話啦，可能有時我哋要做嘢嗱，因為我唔想開個 WhatsApp 啦，因為太多資料啦。咁譬如可能我一邊我可以上緊網，或者我 WhatsApp 緊，咁另外一邊其實我想聽啲嘢，或者我想睇條 YouTube 片嘅時候，咁呢，我咪可以喺呢度去揀翻個YouTube 咯，同埋我啲 program 其實呢兩邊係完全係一樣嘅，兩邊嗰啲 app。咁我冇任何嘢裝，我插條線，你頭先叫我插條線呢，咁就已經用得㗎啦。咁我個 YouTube 去咗邊啊？好啦，例如呢度YouTube 啦，我唔 update 得唔得啊？舊得滯。咁呢，哎呀，好啦，等到頸都長埋呢，終於就做完嗰個 update 呢個 YouTube 啦。嗱，咁其實呢，你會可以睇到嗱，咁我同埋另外有一個好處呢，呢個呢，嗱，我可以同時間我又開個 YouTube，跟住我又開住可能睇下有啲相嗰啲嘢啊，跟住我又再即係煮完之做其他嘢咁樣啦，又去即係咁，我變咗我個畫面好大啊嘛。咁你又可以開好多個 program 啦，咁跟住我呢度又再做緊另外一啲嘢，可能你一路 WhatsApp 緊，又開 email，又開 YouTube，咁你咪變咗即係嗰個 productivity 啊，即係高咗好多咯。嗱，咁我哋睇下佢嗰啲聲啦。咁其實同埋佢有個嗱，唔知你哋聽唔聽到啲聲啦？咁咧，佢亦都有個掣嘅。咁咧，呢度已經係開到最大啦。嗱，咁其實咧，佢呢度有個 panel 咧，咁啊校個光暗啦。跟住真係唔好意思，我錄影錄到肉酸。咁啊校個光暗啊，咁好明顯你應該見到光咗暗咗啦咁樣。咁佢會有唔同嘅 device 嗰個嘅 output 啊，跟住係啦嗰啲聲音啊。咁然之後呢，係啦，你亦都可以自己校翻嗰啲唔同嘅顏色啊、冷暖啊。咁即係真係好似一個 mon 咁咯。咁我覺得佢係真係幾唔錯嘅。睇下先，我係咪開到好細聲，所以咁呢？咦？唔知點解佢係變咗喺我個手提度出咗聲啦。其實佢自己本身呢都有個咪係可以出聲嘅，咁但係我哋可以喺呢啲位度自己去即係揀翻喺邊度去出聲啦咁樣。Display device 係啦，咁呢，佢就會喺呢度出聲，不過係真係好細聲，好細聲。media 係啦，聽下先，係啦。咁所以其實係啦，咁大家就可以了解到呢一個嘅tablet 佢唔係即係呢個係啦，呢個 mon 啦，佢嘅好處啦。咁同時間其實係咯，即係佢平好多啦。咁亦都係大好多啦。咁有時有啲係可能係佢嗰個 refresh rate 好高，我真係唔知中文個叫乜，即係人哋可能打機專用啊。咁亦都係係咯，有啲可以帶到成唔知21寸定幾多寸。咁即係我如果帶出街，我唔會想咁大咯。好似17咯，即係好多都係17寸啊咁變咗係咯，我覺得成件事係方便咗、平咗咁咯。咁其實我自己咧就喺淘寶買嘅，咁喺香港亦都當然係會有啦。咁亦都因為我呢個版本咧係最普通，所以咧就係要駁咁多線啦。咁有啲亦都係可以WiFi 啊，或者可以係啦有啲有 touch screen 啊，冇 touch screen 啊，即係好多唔同嘅嘢你可以去選擇咁樣咯。
好啦，咁我就係咯，今日嘅分享呢，就大致上嚟到呢度啦。咁時間呢，都唔早啦，咁就再見。